南灣富人區嶺南式大平層，樓下就係滑雪場，落樓即可以享受。5分鐘就可以到達我哋珠海最大型嘅華化商都啦，15分鐘就可以到我哋港珠澳大橋直接返香港。我哋睇下樣板間170平方啦，下層式會所、溫泳池同埋健身房、瑜伽室、書法室都係通通俾你使用噶。咁有270度氣決全落地玻璃，望晒我哋成個珊瑚景嘅景觀啊，同埋我哋呢邊咧就可以望到我哋珠海成個城市景，俯瞰晒全部。何況我哋樓下咧就係滑雪場，一落樓就可以享受到呢個配套啦。我哋嘅客廳咧係去到14米嘅浸深噶。咁我哋設計咧係2個套間，同埋有一個兒童房嘅。咁我哋主臥咧仲擁有咗一個大浴缸啊，空間非常之充足。所以如果你哋有興趣嘅，快啲 WhatsApp 我 Kelly send 項目詳情俾你，可以約我哋專車睇樓喎。